角膜鏡有兩個好處嘅，第一個就係佢減慢近視嗰個加深速度啊嘛。咁第二個好處就係你有機會朝頭早係唔需要用眼鏡，日間需要用眼睛嘅情況底下，佢係清楚嘅睇嘢。Hello， 大家好，我係周君賢眼科視光師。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夜晚黑戴嘅角膜矯形隱形眼鏡嘅驗配流程嘅。咁因為之前我哋都有拍唔同嘅影片啦，講關於控制近視嘅，咁所以有啲家長咧都想知道角膜鏡嗰個驗配嘅方法係點啦。咁我哋今日就集中講點樣驗配嘅流程，就唔會講佢嘅原理啊，即係點樣控制個近視啦，或者點樣佩戴，咁就嗰啲就留翻之後有時間我哋再講啦。咁首先要知道咩叫做角膜矯形鏡啦，佢英文名咧就叫做 Orthokeratology lenses。咁逢係有 ortho 即係 O-R-T-H-O 呢個字，佢係希臘文嘅開頭嚟嘅，咁所以逢係見到呢個字你就知佢代表矯正咁解啦。例如矯齒就叫 orthodontics 咁樣啦。咁 kerato 咧就係代表咗眼角膜嘅意思。咁逢係勞字嘅一個學科啦。咁呢個鏡片其實就係去改變你眼角膜形狀嘅。咁以下落嚟咧就會分享下我自己啦，即係冇理由話晒所有人都係同一樣嘅方法㗎嘛，大家都有唔同自己嘅方法啦。咁就我係分享我自己作為視光師點樣去幫人配嗰個角膜矯形鏡個流程。咁一開頭咧，我哋就會想做一個詳細嘅眼睛檢查嘅，咁啊了解下佢究竟而家幾多度近視啊，幾多度散光個情況啦。咁同埋嗰個家庭嗰個狀態係點嘅，我陣間解釋點解我要知下。咁就度數嗰度咧，就其實散光有啲人就會問啦，散光係咪就唔做得啊？咁樣咁其實喺差唔多應該係8至10年前開始就已經有散光鏡片嘅設計嘅，咁所以散光嗰部分就唔使太擔心啦。咁我自己咧就試過最深係350度散光都有幫人矯正過，係成功嘅咁。但係其實都好睇個人啦，即係你嗰個眼睛嗰個腍嘅狀態，即係你個彈性都好睇個人嗰個眼角膜個彈性啦，咁樣咁近視就最多人會問幾多度先做得咁樣嘅，咁我哋就冇設一個限制嘅，因為本身咧角膜鏡有兩個好處嘅，第一個就係佢減慢近視嗰個加深速度啊嘛，咁所以你戴咗個鏡片近視就會開始冇加深得咁快啦。咁第二個好處就係你有機會朝頭早係唔需要用眼鏡，大部分日間需要用眼睛嘅情況底下，佢係清楚嘅睇嘢。如果太深近視啦，咁我真係矯唔晒啲度數，咁你就需要額外朝頭早起身再戴另外一個眼鏡片去補翻剩翻啲度數咯。咁所以一般我哋會想你少啲度數就開始做，就簡單啲咯。你唔使夜晚黑又戴隱形眼鏡，朝頭早又戴眼鏡咁樣咯。好，跟住第二部分咧就係要睇下佢有冇斜視啊、弱視嘅情況。咁咧弱視咧就同斜視其實唔同嘅，雖然佢哋有關聯。弱視本身嘅意思就係佢戴完普通嘅眼鏡之後，佢個眼睛咧睇嘅嘢咧都唔係太清楚，即係好似低解像度嗰啲眼睛咁樣。咁呢一種小朋友咧，我哋就唔主張佢去做嗰個角膜矯形鏡住嘅，佢調翻轉就應該要揸緊個時間係搞掂翻個弱視先。咁詳細你想知道弱視係咩咧，可以睇翻呢個影片啦。點樣去矯正咧，可以睇呢個影片啦，你自己揾翻嚟睇啦。我哋今日就唔講呢一個。咁但係斜視嘅小朋友咧，如果佢冇弱視嘅，佢淨係得斜視嘅話咧，其實佢係可以做角膜鏡嘅。不過咧，我自己發現啫，即係唔係啲咩文獻啊，我自己做咗咁多年嘅發現，就有斜視嘅小朋友去做控制近視咧，佢嗰個成效係會低啲嘅，即係我自己嘅觀察啦嚇。我哋嘅做法咧就係一邊做角膜矯形鏡去控制個近視，唔好加深咁快。另外一方面咧就加翻嗰個視覺訓練嘅，咁就等個斜視嘅影響咧唔好咁犀利咁樣。咁我自己就覺得呢2年加咗呢樣嘢之後咧，幫嗰啲有斜視嘅小朋友去做近視控制咧就理想少少啦。
好，咁跟住咧就到眼球嗰個健康嘅檢查啦。咁譬如佢本身有倒生眼睫毛咧，其實我哋就唔係咁中意同佢做角膜矯視鏡嘅。咁睇情況啦，如果佢係成排咁樣插住咧，就一定唔做啦。咁如果只係一兩條篤住嗰啲，通常我哋就會幫佢3個月掹一次啊，或者教佢點樣掹咁樣，或者教個家長點樣幫佢處理嗰條倒生眼睫毛啦。咁觀察一排冇事，個眼角膜係理想嘅，我哋先至會考慮幫佢做啦。咁另外就係佢眼睛個敏感情況啦，以前會唔會成日都發生紅眼症嘅情況啊？咁樣咁跟住有人會問淚水嘅狀態，如果佢眼乾係咪唔戴得？咁其實就唔係嘅，除非佢乾到損晒，即係隻眼睛會乾到損晒。一般小朋友就好少好嘅，因為佢哋有大量嘅眼淚水啦。如果佢攰嗰啲眼乾咧，其實就唔影響我哋配嗰隱形眼鏡嘅，因為本身呢隻鏡係硬鏡嚟嘅，其實佢唔索你眼淚水嘅。所以其實眼乾嘅人係可以戴嘅。除非佢真係朝頭早隻眼係會乾到損晒，損得好犀利嗰啲，我哋先至唔建議去佩戴啦。咁仲有就係佢會唔會成日生眼瘡、眼挑針嗰啲？咁通常成日生眼瘡、眼挑針咧，都係啲油脂分泌過多啊，咁樣有啲咁嘅情況嘅。咁我哋需要處理咗嗰個眼瘡嘅問題先，或者有啲衞生嘅問題，咁我哋處理咗先，見佢係可以嘅，咁我哋嗰個角膜矯形鏡先會開始配嘅。嗱，呢類人就清潔嗰個鏡片嗰度咧，我哋就要再特別處理得好啲，如果唔係就好容易又再生眼瘡咁樣。跟住我就會想了解一下佢瞓覺嘅時間啦。如果佢瞓得比較少啲，即係而家有啲小朋友其實係瞓4-5個鐘嘅，未疫症之前，依家可能喺屋企上堂，反而佢會瞓多咗嘅，就變咗理想啲。咁但係譬如以前真係有啲小朋友去話俾我聽，佢瞓得5個鐘咧，其實佢朝頭早除咗隻鏡咧，去到5-6點就開始會有啲朦啊咁樣，咁嘅視力上邊會有影響咯。咁所以反彈嘅狀態就係會有影響嘅咁。咁點解我哋都要問下個家長同住嘅情況呢？就其實係清潔嗰個隱形眼鏡上面嘅問題啦。因為個小朋友，除非你去到中學，如果唔係一般小朋友咧，我哋就唔係太相信佢可以清潔到個鏡片嘅。個小朋友處理到啲咩咧？就係戴鏡同埋除鏡，佢係做得到嘅。就算我哋試過啲6歲、7歲，其實有大部分都係自己處理到嘅。但係清潔嗰部分咧，我就真係好想係由家長負責翻咁樣。咁所以如果有啲家庭原來佢係唔係同爸爸媽媽一齊住喎，咁原來係同公公婆婆一齊住嘅，咁你要一個老人家去處理呢個洗鏡片咧，咁就好睇嗰個老人家嘅情況啦。咁所以通常如果有咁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就會想約見埋佢，即係負責幫佢清潔嗰個監護人，就再過嚟睇睇啦。譬如如果係姐姐咁樣，我哋都希望係我哋有親手教過一次，我哋想佢點樣清潔個鏡片，去到咩程度咁樣。咁就所以我哋係會想知道下究竟佢個情況啦。咁之後咧就要了解一下本身嘅小朋友嘅身體狀態啦，會唔會真係好嚴重嘅鼻敏感啦？食住藥都會瞓得唔好嘅情況啦，或者佢會唔會有睡眠窒息症啊？或者濕疹會唔會成日上到面啊？嗰啲情況，咁我哋都會了解清楚先嘅。咁呢個時候咧，我自己作為視光師，我就已經會判斷大概呢個小朋友咧，即係佢適唔適合去佩戴呢啲鏡片啊。初步睇，例如係嚴重嘅鼻敏感啦，嚴重嘅倒生眼睫毛啦，嗰個衞生嘅狀態真係唔 OK 啦。家長或者冇其他人係可以幫我哋睇住個小朋友夜晚黑戴鏡，朝頭早除鏡，個小朋友嘅自理能力去到邊度啦？即係雖然有啲係13-14歲，但係佢嘅自理能力係去到邊度，我哋都大概喺溝通嘅過程、驗眼嘅溝通過程，我哋都知道嘅。咁我哋就大約會俾翻個建議，即係佢適唔適合去佩戴呢啲鏡片啊？初步睇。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量度個眼角膜嘅參考數據啦。
咁就會用一部角膜嘅地形圖啦，我哋就可以度到嗰隻眼睛嘅弧度啦、大小啦，我想要嘅去設計嗰隻鏡片嘅數據嘅。咁而家咧就有兩種方法去研配啦個角膜鏡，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用電腦設計嘅程式去設計嗰隻角膜鏡。如果用電腦程式嗰種咧，就會直接訂鏡嘅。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直接用一啲試戴鏡片，係仲最接近嗰個小朋友隻眼睛嘅弧度啊、大小啊，咁去戴上佢隻眼睛上邊。咁佢都可以即刻感受到啊，原來嗰個隱形眼鏡係呢個感覺喎。咁一般咧比較細嘅小朋友嚟到就會喊一陣啦，咁就因為驚啦，佢唔知係咩嚟，咁同埋第一次有嘢去接觸隻眼睛嘅時候咧，係會有呢個嘅情況嘅。咁一般我哋會由佢喺度喊大概3-4個字啦，有啲小朋友就可能喊半個鐘至1個鐘咁樣啦。咁佢耐咗之後，其實就會開始個感覺細咗好多嘅。咁佢冇咁緊張嘅時候咧，我哋就再幫佢做翻啲評估啦。究竟嗰隻鏡片個弧度適唔適合，個大細適唔適合，使唔使轉其他牌子咁樣。咁做完一輪測試之後，評估過咧，我就會俾翻啲建議家長啦。佢可以進行呢個角膜矯形鏡啦，定抑或係都唔可以喎，似乎我哋要用其他方法啦咁樣。咁如果 OK 嘅話咧，我哋就會揾同事再同佢簡述一次，究竟角膜矯形鏡係咩嚟啦？原來個近視咧其實唔係永久冇咗嘅，大家好多時就係唔記得咗呢樣，係佢有戴嗰一晚，第二日個近視暫時冇咗，即係佢唔使戴眼鏡就睇到嘢啦。咁但係如果佢唔戴2-3日，啲近視會出翻嚟噶嘛，係咪？咁最緊要咧。係佢個近視深慢咗好多呢一部分，咁所以我哋再強調一次呢啲嘢啦。咁同埋個鏡片咧，你1年到就會更換一次個鏡片啦。咁就驚1年之後會唔記得，咁所以我哋簽咗每人一張同意書，咁寫翻晒呢啲細則咧，就大家會明白啦。咁之後咧，我哋就會訂鏡片嘅。咁訂完隻鏡片翻嚟，我哋就用佢嗰隻鏡片嚟做學習，教個小朋友戴除啦。咁一般啲小朋友佢3-4次會學得識嘅，叻嗰啲其實1-2次都得㗎啦。咁有啲小朋友真係比較細啲嘅話咧，我哋就會建議係個家長啦，或者同佢同住嗰個監護人，我哋會教佢點樣幫個小朋友戴除同埋洗鏡。一般我哋嘅作業流程就係咁樣啦，幫人配呢個角膜矯形鏡。今日就分享到呢一度啦，就係講關於角膜矯形鏡嘅驗配流程。如果有問題嘅話，都歡迎留言話我哋知嘅。咁就係咁多啦，拜拜。